我係傻膠。啊！嗰度有整火機個 pat pat 好得意啊！我想過去望兩下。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係聖誕節嘅當日，烈日當空嘅下晝。今日咧就個行程就係要去 Williamstown 嗰度行下嘅。咁就係因為咧，我哋嘅小 D 先生咧嚟到呢度都冇搭過一次呢度嘅 train， 然後咧我就想俾佢感受下呢度嘅 train 到底係一個咩概念。其實就同香港嘅地鐵有啲似嘅，我自己覺得。咁啊，但係佢搭下，同埋再加上聖誕節當日係唔需要俾呢個交通費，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理所當然咁樣去白嫖下呢度嘅呢個公共交通嘅服務。然後我哋就行緊去呢個 Southern Cross Station， 跟住之後我哋就會坐 train 去 Williamstown。咁咧具體個行嘅路線咧，其實就並冇具體要行邊度嘅。我哋應該會喺 Williamstown 嘅沙灘嗰度落車，然後喺附近度行下。我上一次去嘅時候有拎到啲步行徑嘅嗰啲資料，我哋到時可以睇下行邊條步行徑，或者可能唔行，即係會有啲熱。到時再算。到時再決定。同埋其實好想飲嘢啊！嗰度有隻歌機個 pat pat 好得意啊！我想過去望兩下。OK 算。佢廢啊！係你啊！ OK， 我哋到咗呢個 Southern Cross Station。我要嚴正咁片下呢個站，非常之荒謬。因為咧，我哋可能唔係喺佢大嘅嗰個正門嗰度入嚟啊。佢唔係好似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咁樣樣咧，標得好清楚。咁可能因為佢呢度有 free line 啦，但係我唔清晰。我哋揾個 platform 揾咗都有5分零鐘。好啦，可以接受嘅。所以我個人建議係，如果係嚟 Southern Cross Station 坐車嘅人，早少少到，揾到個水牌，寧願早少少落嚟行呢度。佢兩個而家都好熱，你睇下佢。仲要佢今日着黑色衫。嗱，首先我唔係好明啦，點解要喺大夏天着黑色衫啊？但係有啲淺色衫細衫。有帶淺色衫嚟咩？有。得2件。夠唔夠？跟住前面咪得咯，你咪戇鳩。你做一次？我以為佢始終都唔會揸車。係啊，咁呢度啲人唔咁我要揸可能揸5個鐘嘅喎。係啊。5個鐘1個鐘。可能好正常。呢度係嘅。可能喺香港唔知。長哥。黐線嘅時候真係。짜잔！確切咁講係我本人上一次嚟 Williamstown 同我屋企人嚟嘅時候，去呢度嘅 info 中心嗰度咧攞嘅一個步行徑嘅小資訊。即係我哋咧就諗住帶呢個小資嚟行下呢個文物保育嘅步行徑，咁佢增添一下一啲歷史啊，以及係啲藝術嘅氣息。其實係幾靚嘅。唔係，等陣先。點解聖誕節我哋要行咁多路？呢個啲 project 你諗嘅。唔係。講下你嘅感受。你滿唔滿意今次我飛嘅行為？後面好多人望住我哋，唔知做乜嘢，心諗呢陣傻仔，傻仔。係啦，傻仔喺度拍嘢，佢哋可能覺得我哋好荒謬，但唔緊要，
我哋為咗展現最真實嘅2024年聖誕。關事嗰啲咧，好多啲炮台仔。點算啊？我哋呢個 footage 咧越嚟越香膠啊！膠，我哋呢個會唔會就係嗰嚿咋？咪就係嗰個咯，時鐘塔咯。大家睇到未啊？呢一個啊，呢一個就係鼎鼎大名嘅 Time Tower。冇錯，我哋千里迢迢行咗8個字就為咗嚟見佢。據說係佢有一段歷史嘅，但係我唔記得咗。你嘅感受係咩啊？你行咗2 K 為咗過嚟見佢。我係傻膠，我係傻膠。旅遊景點，但係冇乜人咁介嘅。人哋揸車過嚟㗎，啲人行㗎。我哋冇車啊嘛。應該行呢啲位。但係佢係我相信睇攻略，佢係話必行嘅喎呢度。佢哋個個行完緊㗎，我都同下個人講必行啦。有冇啲 tips 或者有冇啲避雷嘅地方要同觀眾講？觀眾係。你睇到有冇觀眾？冇啊，都冇人會嚟。挑乜嘢？但係有海喎。邊個未見過？太大啦，大到一個人都睇唔到。我覺得我停咗 roll 機之後，小啲就要鬧我。唉。Hello 大家，我哋已經返到去 Philandustry Station。之後佢全程冇瞓覺，我就瞓咗全程啦，咁滯。我喺 North Melbourne 個站嗰度食，就我哋而家準備去 Federation Square 嗰度有個好大個嘅聖誕樹，然後我諗住帶佢去嗰度打個卡 ，and then 之後我哋就要尋覓餐廳啦。本身我諗過要唔要去拆餐好嘅，即係食個海鮮或者拆個扒咁，但係如果認識少啲嘅人就知道佢其實唔係好好海鮮。然後望一望 budget， 我覺得可以帶佢去食另外一間意式餐廳，即係唔算好貴嘅餐廳，未決定好，陣間再同大家講。點解啊？點解？喂，點解你咁樣樣嘅？好醜啊！Hello 大家，我哋而家處於一個非常之悲慘嘅情況，原因我哋諗住坐等 tram，但係 tram 完全冇位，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就係我哋諗住行返學。咁但好彩呢度咧，距離我哋嗰度咧又唔算太遠嘅，所以咧我哋有個辦法，盡可能地錄翻。今日行超多路，真係好健康。冇錯啊！陣間翻到去屋企之後，我就 pop 翻我哋今日總共行咗幾多步俾大家睇，因為我今日就想帶 Apple Watch。Hello，大家好，我
我哋已經翻到咗我哋快樂嘅屋企啦！我哋正式宣布，我哋呢一個今年2024年嘅 Sparta 式聖誕節完美結束。好開心！要唔要笑下？我笑咗成日。我哋首先喺度同大家報告下總步數。我今日啦行咗係22,877步，簡直係差唔多可以媲美我之前去呢個日本大阪旅行嘅時候行嘅步數啦。我哋先講下晚餐嘅嗰餐牛好唔好食先？唔錯 ，good， 幾好食。第三個諗法，幾抵食，唔貴。我係嗌咗佢哋 signature 嘅牛扒，即係佢係嗌咗 momo steak， 我哋都係嗌咗200g，就嗌再加咗一個 garlic butter 嘅 fried rice， 然後再加咗一個八爪魚。咁點解我哋冇喺間鋪入邊講太多？就因為間鋪頭入邊太多香港人，所以我哋都有啲尷尬。咁我哋就本持住呢個快啲食完飯就算嘅一個心態咁樣啦。我自己覺得如果係齋食牛扒200g 係完全唔夠嘅，300g我覺得都有少少悶，可能要咬再加多少少小食。我哋仲額外嗌多咗嘢飲嘅咁樣啦。我覺得我個牛扒係好 juicy， 係好好食嘅。佢嗰個我冇食過，因為佢將最尾嗰啖食咗，所以我冇試到。咁但係目測應該係 OK 嘅。然後佢哋有啲 sauce 嘅，我自己最中意食嘅 sauce 係有一個係蒜嘅，有另外一個係有柚子喺入邊嘅。我覺得呢兩個醬都係幾唔錯。之前拍片嘅時候講漏咗啦，就係嗰個炒飯呢，我同小芝都覺得佢係蒜味非常之夠嘅，但係呢就唔係太夠鹹，所以我哋食嘅時候加多咗好多 sauce 入去撈啦。而我個人加得最多就係 garlic sauce 啦。咁我哋兩個都同時覺得呢，應該下次會嗌其他嘢食嚟食，就唔會再特登嗌翻呢個炒飯嘅。咁至於個八爪魚咧就係正常嘅 wasabi 啦。咁我哋大家都覺得算係普普通通不過不失嘅一個選擇嚟嘅。我第一次食嘅時候有俾個 wasabi 嚇親，因為我冇 expect 到佢入邊有已經撈咗 wasabi 喺入邊啦，俾個 wasabi 辣親咁樣啦。咁但係食多咗幾次之後，我就覺得都可以嘅。咁你話特別鮮甜，我覺得又未去到算一個中間水準嘅一個前菜咁樣啦。咁我同小啲下次應該都會嗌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因為小啲特別中意食呢個八爪魚，即係佢唔中意食海鮮，但係佢好中意食呢啲八爪魚同埋貝殼類。咁所以如果下次同佢食嘅話呢，咁高機率我哋都會嗌翻呢一個嘅。然後我哋兩個咁樣食落嚟個價錢，食咗接近70蚊澳紙啦。我覺得食扒嘅話係差唔多，特別係晚市啦，係同埋今日聖誕節啦，咁 whatever， 我覺得係 OK 嘅，係抵食嘅。跟住之後呢，我哋仲去咗睇呢個 River Show。係。點睇呢個 River Show？River Show 好攰，好多人，太逼啦。我都覺得太逼啦嗰度。我哋最尾用咗接近1倍嘅時間喺 casino 嗰度再行翻嚟，跟風跟一次就算。下年如果再有啲類似嘅嘢，我應該都係唔會出去嘅，因為我覺得冇乜必要。或者其實唔一定要聖誕當日去嘅，佢好似係早幾日都有開始噴緊嗰嚿嘢嘅，咁所以可以早幾日去，咁就唔一定係聖誕節當日去啦。但係燈飾，我覺得佢橋上面嗰個星星燈飾幾靚啦。然後佢噴泉嗰邊嚟，如果行過去有2隻大嘅鹿，有個心心咩 Christmas in Melbourne 咁樣，我覺得個個都可以打卡係幾靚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去打個 River Show， 我覺得就真係太必要咯，太必要。最尾 conclude 一下今日嘅呢個聖誕節行程，你有啲咩嘅感言同埋忠告？晏晝日，我建議推薦大家去，非常之好玩。我哋喺度落，咁樣兜，我哋兜咗個 beach 先，跟住影一堆，咁樣兜翻過嚟，去呢個位，再咁樣兜，完美，非常之好。我哋仲有一半可以行，呢、這個 town 真係好大。你下一次嚟仲想唔想去？
睇一次就夠。唔係，仲有呢個啊！我哋仲有呢個碼頭未去啊！呢邊呢個碼頭。我知啊，我話行一次就夠。咁即係碼頭就唔去啦，下次嚟就 pass 呢個 town。係可以去下個 town。呢啲 town 一定好好玩。Williams Town 太好玩啦，好玩。你識笑啊？你就識笑啊？ Anyway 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聖誕節嘅整體嘅一個 vlog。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log 啊！中意呢個 vlog 或者如果中意我哋嘅小啲出場嘅話，我哋可以之後進行更加多嘅 collaboration， 係咪先？即係我哋可以，我可以嘗試睇下點樣樣佢拍多啲片。如果中意嘅話，記得喺後面comment 一下，俾啲 emoji 我 like 下呢條片，係啦。咁啊，我哋就下條片再見，拜拜。你冇同佢哋講 Merry Christmas 啊 ？Merry Christmas， 補翻。Williams Town， Williams Town，正。